翻到嚟上海啦，今年嘅第一次第一單購物啦。咁我最主要係買餸嘅啫，咁睇下我買啲乜嘢啦啊！咁我都唔係好多嘅啫。首先咧，豆苗，恨食咗好耐嘅豆苗啦，因為佢喺英國喺呢度食豆苗咧就唔一定係買得到啦，同埋要自己種啦。冬天都種唔到啦，同埋嗰陣時買嗰陣時咧就個價錢都好貴嘅，喺英國買，咁我就咁樣買一包咧，而家係12個幾咯人民幣，咁樣一包仔。其實我唔知道去街市幾多錢啦，因為我冇去過街市，我多數咧就係網上落單嗰度佢送過嚟嘅。嗱，呢個豆苗啦，跟住就買啲亂七八糟嘢㗎啦。呢啲咧就係上海啲燒肉啊，即係嗰啲凍咗嘅一塊塊嗰啲咁樣咧，咁啊好好食嘅，當冷盤啊或者點醋嚟食都好正嘅。咁跟住咧就係買3個嗰啲飯啦。咁呢啲飯咧你可以喺度蒸啦，或者攞微波爐叮一叮，都非常之方便簡單，因為自己一個人唔會點樣煮飯餸嘅。咁呢一度咧就有時想食飯嗰陣時可以食咯。佢而家係買3個咧就9個9，買咗一包嗰啲蒜頭仔啦、薑啦，好啦，跟住仲有啲咩咧？蛋就一定要買嘅，好似早餐啊、炸蛋啊啲都需要噶啦。一盒啲蛋16個幾，15隻。佢要分好多款喎，有啲係有多維他命 D 啊，有啲係低嘅膽固醇，含有低膽固醇，好似呢隻係減膽固醇嘅，我都唔知唔識買。咁見到呢個好似最多人買嘅，咁我就買嚟試下。跟住咧買支料酒啦，即係紹酒，只係煮餸用嘅嗰啲酒啦。跟住咧，次次翻嚟都想飲嗰啲氣泡酒，佢自己釀製嗰啲，佢哋嗰啲公司自己釀製啊，同埋咧我飲過就好好飲嘅，10幾蚊一支嘅啫。Why not？試下玩下都幾得意啊，係咪？咁仲有咧就買咗呢個咧，即係好細隻嘅啲蝦，但係我上次試過食咧就好好食嘅。佢呢度好似250克，21個幾，隻隻都喐嘅。咁佢喺水入邊醬住，最好咧你就快啲用咗佢。我水裏邊即係用啲鹽水啊，鹽水灑一灑佢就咁樣食得㗎啦，好鮮甜啊！有啲咧你如果唔 care 嘅話咧，嗰啲殼啊都可以吞落去。跟住仲有買咗一排嗰啲水啦。咁今日加埋咁多咧就人民幣好112磅幾咧，應該係啦，112個幾。咁我都冇買早餐冇成，咁今晚我就又有肉啦，又有菜啦，跟住又有蝦啦，又有飯啦。咁諗住喺屋企求其煮啲食下就算噶啦。好啦，今日我就介紹到呢度噶啦。啊，仲有一樣嘢着水咧，就係俾大家睇下。即係重身嘅嘢啊，成日多數叫送貨噶啦，咁唔使自己拎撐死啊嘛，係咪？